邊，我唔買，啱啱今日啱啱翻到嚟，我出唔到啦，因為阿成要早啲嚟忙啊，跟住我唔係冇出嚟嘅，我都想俾個女做翻啲嘢，我覺得如果個女未學先學，點其實可以扶佢啲嘢企得穩嘅自己，唔係啊，但係都未識爬，我都唔明點解仲未識爬，佢好唔掂，係啊，我點知冇爬咧，咪咁樣趴喺度。
呢兩隻嘅。